嗱咁啊，今集咧我哋繼續請到就係塔羅師阿 Molly 咧同我哋傾偈啦。咁啊上一集咧我仲記得咧，我同阿 Janice 分別都問咗一啲嘅問題啦，係咪？又睇過阿 Molly 咧就係點樣 show 嗰啲牌出嚟啦。咁但係我翻屋企喺度諗啊，你有講話要記每一隻牌嘅70幾隻喎。即係有冇一啲特別嘅方法容易啲去記咧？即係如果唔係嘅話，我摸佢好多次，我可能開出嚟我都唔記得咗，我又要抄本書睇下呢個其實係解釋係乜嘢咧咁樣嘅喎。係啊，78張牌咧，其實分享翻我自己初頭去學嘅時候咧，都真係記到傻㗎。但係我好慶幸我自己有一本嘅塔羅日記啦，我真係每一日都會 take notes，然後就每日都會去即係久唔久我都會翻嚟睇下，咁然後就真係加強咗我自己嘅記憶，或者對呢張牌嘅解讀。咁所以真係我好建議大家新手入門嘅話咧，好建議係 keep 一本塔羅日記嘅。咁至於你話去點樣，有冇啲乜嘢特別嘅方式啊，或者係技巧啊，可以記牌記得順利啲、快啲咧？咁啊當然有嘅。塔羅咧其實係可以話係一個看圖解讀解畫嘅一個過程啦。咁我哋即係之前都講過話塔羅其實係五顏六色嘅，好多畫啦，好多嘅圖案啦，好多好多數字啊，或者好多個符號咁樣。咁或者我試下 show 俾大家睇我講嘅看圖解畫係咩意思先？好。嗱我哋見到呢張牌啦，就叫做愚人牌啦。0號嘅愚人牌咧，我哋見到有一個嘅圖畫入邊嘅人物咧，就係着住一件紅色嘅衫，然後佢係好似擔住一個袋咁樣。跟住咧，你見到可能角落頭呢邊咧有一隻白色嘅狗仔。咁其實呢個愚人牌咧，佢係喺個懸崖邊嘅喎。咁但係狗仔係咩意思？因為我哋狗仔咧，通常佢哋嘅好機靈啦，同埋佢哋係對於危險咧，佢哋會 sense 得好快嘅。咁所以狗仔一 sense 到有危險，佢哋就會吠。咁所以我哋可以透過呢一個嘅即係大自然話俾我哋知，原來狗仔有呢個天性。所以狗仔去吠呢一個主人嘅時候咧，其實就係提醒緊佢話俾佢聽，前面有危險啊 ，watch out 咁樣。係啦，咁佢就可以知道哦，原來如果你喺副牌或者個圖畫入邊見到有狗仔咧，通常就係話俾你聽係有啲嘅danger 啦，或者有啲嘅不安存在啦。咁另外咧，有陣時我哋會可能見到有啲嘅物件係，譬如呢張牌咧就係劍寶劍六啦，即係你會見到有一個船夫撐住個船，然後咧就有一對一個人同埋一啲劍咁樣喺度啦。咁船係咩意思咧？其實我哋諗船係喺大海度飄揚噶嘛。咁船係將我哋由一個地方去到另外一個地方。咁亦即係話呢張牌大約嘅意思咧，就係我哋係要去過渡一啲時期咁樣啦。咁另外咧，亦都可以由唔同嘅物件，即係譬如話如果一個人你見到圖畫入邊有個人係手上揸住一啲嘅工具嘅，譬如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張牌咧，就係錢幣嘅8號啦。咁嗰個人手上揸住個斧頭，係好認真咁樣喺度好似揼緊啲嘢咁。咁你就知道原來呢張牌背後嘅意思咧，就係佢要用佢自己嘅 skill set 或者佢嘅技能去解決一啲問題啦，或者去得到 achieve 到一啲嘢咁樣。咁另外咧，亦都係好常見喺塔羅牌入邊咧，就係一啲雲嘅形狀嘅嘢啦。咁譬如呢一張牌見到嘅咧，就係寶劍嘅侍衛啦。咁雲嘅意思，因為雲係好飄噶嘛，即係捉唔到，然後佢可能飄咗去，你就有唔同形狀咁樣。咁即係代表係我哋有陣時啲想法，尤其是係未落實嘅想法，即係可能仲喺度計劃當中，仲喺度思考，仲喺度諗未成型嘅一啲想法。然後如果我哋見到牌入邊有好多嘅花啊，或者係果實啊，咁咧就代表即係好似呢一張牌係星幣嘅女王。咁佢咧嘅意思就係因為果實係要用時間先至去結果噶嘛，要等3季去到春天先會結果，秋天先至去收成噶嘛。咁即係話呢一段時間其實係要經過時間先至可以有收成期，即係要有啲耐性等待。冇錯，同埋喺收成嘅時候咧，會係好豐盛嘅感覺。係啊，咁所以有唔同嘅圖畫啊，咁都可以係代表唔同嘅意思。咁所以當我哋去學習塔羅嘅時候咧，其實除咗係第一眼你見到佢俾你嘅感覺，你都可以去每一
逐張牌睇下佢入邊嘅唔同元素，代表啲乜嘢咧？即係譬如顏色都可以有唔同嘅説法嘅喎。即係譬如如果我哋見到係綠色多嘅話咧，就春天咯，即係可能春天你會見到好多樹葉嘅生長啊，咁就可能代表一個生命力、一個起點、一個希望、一個重新開始。咁如果係紅色多嘅話咧，頭先我哋講過紅色咧就係代表活力啦、熱情啦，又或者係可能係好衝勁嘅嗰樣嘢。咁然後如果我哋見到多啲藍色嘅嘢咧，就可能係一啲同溝通啊或者同情緒有關、表達能力有關嘅嘢啦。咁如果嗰張牌可能多啲比較暗啲嘅顏色，譬如黑色啊或者灰色嘅話咧，可能就係講咗一啲未知數、一啲 unknown 嘅嘢，或者甚至係隱藏住一啲可能危機嘅嘢咁樣。清晰嘅。係啊，咁所以其實我哋係可以透過圖畫啦、佢嘅顏色啦，或者佢周圍即係人物上邊佢哋嘅著啲咩衫啊，有啲乜嘢。係啊，咁樣去大約知道原來其實呢張牌係講緊呢件事嘅咁樣。咁呢個就即係看圖去理解啦。咁但係譬如好似上一集咁啊，Janice 問嗰個問題，咪抽咗一張乜嘢都冇嘅。係空白。係啦，咁嗰啲又點樣咧？係咪要睇前文後理啊？定係點樣嘅咧？我會建議大家係即係譬如尤其是你抽3張牌嘅時候咧，我哋通常都唔會逐張咁解嘅，都真係要睇晒成個故事嘅發生。3張牌係過去、現在、未來啦，咁我通常都會將佢連結埋一齊先去做一個解讀，咁樣就會令到呢一個信息更加全面咯。咁係咪呢啲牌？譬如頭先你咁樣每張 showcase 嘅時候啦，我即刻就可能又係要寫日記啦。我嗰一刻感覺呢一張牌有啲咩圖案，俾到我咩感覺，顏色帶俾我咩感覺，我又係全部寫低佢。每一次都係咁樣令自己會即係深刻印象多啲。即係好似溫書咁樣，不斷咁樣溫書，係咁樣。同埋我記得咧，上次即係你同 Pian 嗰集咧有講過有啲牌咧係冇圖案嘅喎，淨係文字嘅喎。咁嗰啲係咪會容易了解啲啊？因為一嚟就你已經有文字解説咗俾我聽咁樣。我覺得咧就視乎個人喜好啦。咁因為咧，如果初學者啱啱學識一副塔羅，即係想去學習塔羅嘅話咧，我就建議真係用翻最傳統嘅韋特塔羅牌，即係我手上嘅呢一種嘅塔羅牌，即係有晒圖案啦，有晒佢張牌叫做乜嘢名啦，有晒佢嘅顏色啦，寫住，咁樣因為其實圖畫啊、顏色啊都會刺激我哋嘅眼球啦，同埋亦都刺激我哋嘅諗法㗎嘛。咁所以如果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可能買一副太過抽象或者齋文字嘅牌咧，我哋未必可以去聯想到好多嘢。咁其實反而係會局限咗，同埋可能難記啊。係啊，背書咁樣變。係啊，所以初學者我都真係好建議去用翻一個傳統嘅塔羅牌咯。同埋因為即係新入門啦，嗱我咁樣解説啦，我好落力咯，練習咯，每日咁我瞓覺之前着晒睡衣，好舒服咁樣噶嘛。咁我完咗之後，我有冇啲步驟係要做？譬如我要唔要清？即係要 conclude 係啦，係啊，即係清淨下啲塔羅牌，淨結下佢哋，定係有冇一個完結嘅步驟㗎？就真係冇一個特定嘅完結步驟嘅。咁但係如果大家都想話好珍惜、珍而重之呢副塔羅牌啊，或者想佢 keep 得好啲嘅話咧，我都會建議大家用一個袋仔啦，去裝住佢啦，即係等佢唔好咁污糟啊，係啊，即係或者巢晒啊，係啊，即係好似我哋人會着翻件衫咁樣，即係幫佢一個保護嘅形式啦。咁如果真係想再加強版嘅話咧，就係好似我頭先講過話即係之前都分享過係用鼠尾草啊，或者用聲音啊，或者係真係可能拎住，甚至係拎住副牌，跟住做一個冥想，咁都已經係可以幫佢清淨下佢，淨化佢嘅能量㗎啦，已經。OK，咁呢個就係即係初入門嘅時候需要做嘅步驟啦。咁啊，如果有啲朋友話：哇，我一次過 connect 咗好多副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好多副翻嚟啦。咁我係咪咁樣？係啦，廿幾副。咁我係咪每一次即係每一副每一次都要做同樣嘅嘢嘅咧？冇錯，我基本上每一次占卜之前咧，我都會同副牌傾下偈先嘅，即係譬如我會用洗牌嘅動作啦，或者係同佢抽牌之前，我就會諗住佢陣間會幫我帶嚟一啲好清晰嘅答案咁樣，即係盡量同佢
溝通咗、連結咗，咁係出翻嚟個答案咧係會更加有指引性咯。咁但係就唔使話即係定時定候要做呢一樣嘢嘅。唔係一個必然，但係如果你你覺得舒服嘅話，係可以做呢樣嘢嘅。同埋我哋啱啱講咗就係清晰嘅答案。係啊咁我解讀嘅時候，我點樣知道自己準唔準啊？呢個問題成日都會有人問我，究竟我問嘅呢個問題，你抽呢張牌係準定係我自己諗係咁樣嘅話咧？係點樣咧？咁其實我覺得，因為塔羅佢都係一個連結嘅工具啦，亦都係一個反映翻我哋嘅潛意識嘅諗法嘅一個工具。所以至緊要我哋喺抽牌或者解牌嘅過程之中咧，係保持一個開放嘅心態，一個 open mind。你要願意令到去接受所有嘅可能性嘅時候咧，其實嗰啲牌或者嗰啲信息咧就已經係會好準啦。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可能你要問問題嘅時候，亦都要將個問題問得好清晰，即係唔可以好大好概括咁樣問。聽日會點啊？咁樣咁你要好 specifically 話，我聽日工作上面同呢一個同事合作嘅呢一個 project 會有啲乜嘢發展咧？即係要去問到咁清晰、咁具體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佢個準程度係會高好多。即係總之問嘅問題越準確就越好啦。好，咁我哋咧而家線上面駁通咗 KK 啦。Hello KK 你好。Hello KK，係 Molly 喺度啦，我哋嘅占卜師。咁啊想睇下你有啲咩問題想問阿 Molly 嘅咧？我其實想問下咧，因為我就近排就轉咗工嘅，轉咗份新工，咁就想問下，即係嚟緊半年啦，至1年嘅話，工作咧即係順唔順利咁樣嘅？好啊，咁我幫你睇一睇先。數字1、2、3呢3個 number 入邊揀一個俾我啊，唔該。我揀3號啊。好啊。嗱，咁我哋見到呢一副嘅牌啦，其實我感覺上咧，你上一份工咧應該係做得非常之唔開心嘅。點解咧？因為我一嚟抽嘅第一張咧，就係叫做死神牌重生啊！意思即係你好想結束上一個嘅工作，然後去下一個嘅新嘅開始。而新嘅呢個開始，即係你而家做嘅呢份工咧，的而且確係俾到你一個重生嘅機會，重新同埋重生嘅機會。你亦都係好有決心咁樣去離開舊公司，去新嘅呢一間公司㗎啦。喺新嘅呢間公司度咧，你即係做咗唔係好耐啦，但係你已經係見到好多希望喺入邊，即係好多新嘅嘢啦，或者係好多總之同舊公司好唔同，令到你好 positive 嘅嘢喺入邊。因為我哋見到有星星呢張牌，呢張牌嘅意思係充滿希望嘅意思。咁但係咧，你要注意嘅話咧，就係可能嚟緊喺新公司，即係雖然有好多希望、好多嘅opportunity 啦，但係你可能喺工作上面咧，你好慣性係做一個好防護自己，即係會可能係收埋自己啊，或者喺工作上表現方面唔夠放啊，即係唔夠去表現自己嘅好，唔夠 aggressive，好 protect 自己，太過 protect 自己嘅時候咧，人哋就可能覺得你可能係孤獨精啦，或者係你可能唔係好中意同人溝通啊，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咧，亦都會係可能影響到你人際嘅關係，甚至係工作上司對你嘅表現都有少少影響嘅。咁建議你咧就可能轉一轉呢個心態啦，因為如果唔轉嘅話咧，呢一個能量係會維持喺你而家呢個工作，即係可能你上一段嘅工作同樣都係遇到 similar 嘅問題。如果你喺呢一個工作入邊，你唔改變呢一個能量或者呢個做法嘅話咧，佢會將佢延續下去你新嘅呢個工作。咁我建議唔好，因為你呢個工作咧，新嘅呢個工作其實係俾到你好多嘅新嘅出路。咁所以咧，你喺做嘢嘅時候咧，就要可能我頭先講你個好太過 protect 自己，可能你係對自己能力上有啲唔係好足嘅自信心啦，咁你要改一改呢個想法。其實你可以 handle 到嘅，你要俾信心自己，話俾自己聽，你係做到，而你係真係去做，表現俾人哋睇咁樣咯。你係得嘅 KK， 同自己講一次 KK 我得嘅。哇，我得嘅。耶，做得希望好，幫到你。我哋為你加油 KK。嗱，咁啊 KK 仲有冇即係一啲嘅追問啊？即係關於頭先阿 Molly 所講嘅嘢。呢個我都承認，我都覺得我即係嗰個自信
即係可能會覺得冇乜信心啊，覺得好似人哋可能會做得好啲，咁自己可能未必做到。其實可能自己其他人覺得係會做到，但係自己心裏邊就會好似冇乜自信咁嘅。咁不過都想睇下，咁有冇話個人際關係方面，即係點樣可以即係做得好啲咧？即係改善多啲係咪？你可以同多啲同事去傾偈啊，即係唔好將自己收埋。你係咪嗰啲慣性中意收埋自己嗰啲啊？即係如果你係嘅話咧，就建議你可能去無論工作上啊，或者係放咗工之後，可能就多啲同啲同事出去 hang out 嘅，或者去 happy hour， 總之去聯誼下，唔好收埋自己咁多。同埋你要做主動嗰個，你要主動去同同事打好呢個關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會覺得。同事可能係三五成群，會唔會係講我壞話咧？或者係會唔會係唔侵我話咧？咁其實佢哋唔係，只不過係你唔肯踏出呢一步啫。咁如果你肯踏出呢一步嘅話咧，人事關係咧係會做得好好嘅。可以開始約同事食飯啦，知唔知啊？好啊，多謝 KK，好多謝晒，好唔該晒。拜拜。哇！咁今日咧真係好開心啊，同埋其實都真係啦，我覺得透過塔羅咧，唔係話淨係占卜咁簡單啦，係知道自己嘅人生去向點樣可以做好啲自己啊！嗬。係啊係啊，咁你頭先講話即係問題越具體越好啦。咁但係有冇即係譬如話講嚟講去有陣時你可能引導咧，引嚟引去都即係未能夠引導到對方講得好清晰，佢想要啲乜嘢咧？都會㗎，因為其實溝通都係一個技巧嚟㗎嘛。咁我做嘅方式咧就係會喺抽牌之前咧，其實我係同客人傾下偈先。咁佢一路去解釋或者分享佢嘅故事啦，咁我就一路喺度洗牌啦。洗牌呢個過程之中咧，佢又喺度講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大家都將能量放咗入副牌。咁佢一路講一路分享，我就一路揭牌。咁到佢完成咗佢嘅分享之後咧，其實佢成個故事我已經出咗嚟，我就可以逐步逐步咁話俾佢聽，究竟佢譬如佢講嗰個位係塞咗，點解會塞咧？或者佢有過一個新嘅諗法，行唔行得通咧？咁我就可以逐步逐步咁去解釋咯。其實我覺得塔羅係一個同心理輔導師差唔多嘅工作啦，即係你要好好咁去聆聽對方嘅説話啦，然後要有同理心啦，又要去共情，同埋知道究竟佢嘅情緒當下係點樣啊？開心唔開心啊？唔開心點解就要去透過塔羅牌咧去揭示翻俾佢聽有啲咩位係要清理咁樣咯。所以真係即係作為塔羅師本身自己都係一個除咗幫到自己又幫到人啦。咁我最後一個想少少挑戰嘅問題，不過唔係話挑戰塔羅師啊，佢純粹想知道有時即係幫完客人之後咧，你自己會唔會都要即係connect 咗佢？係啦，點樣去釋放？點樣去即係將嗰啲譬如有啲負能量咁樣去唔好話擺咗喺自己度咧咁樣。我覺得淨化係真係好緊要嘅，同埋我係每一次你見到我今日台面啦，我都會帶一啲水晶咁樣啦。其實水晶我覺得自己都有幫助嘅，因為水晶都係一個好高能量嘅載體。咁樣譬如有陣時我係做完解讀之後啦，咁我會翻屋企，譬如可能飲啖水啊，或者瞓個覺啊，或者係去做一個 meditation 咁去將啲負能量或者將我當日儲落嚟嘅能量全部一次過清晒，然後我就可能摸住個水晶啊，跟住就同佢分享下我今日嘅發生嘅咩事。咁其實係將我嘅嘢放咗落去，放翻出去咁樣。咁我覺得係好有幫助嘅對我嚟講。咁但係譬如話水晶有冇話每一個人係適合唔同嘅水晶㗎？有㗎，因為其實都可以計。哇，水晶呢個係呢一個另外一個課題。係咯，水晶咧都係可以分五行嘅，同埋因為我哋中國人都會有金木水火土啦。其實水晶都可以係結合人唔同嘅金木水火土去做一個適合你能量或者係加強你某一方面嘅能量嘅一樣嘢嘅咯，係咯。咁當然如果話真係要深入去學啦，或者去點樣了解多啲咧，就直接可以揾 Molly 啦。可唔可以再次同我哋講下點樣揾到你？冇錯啊，咁啊可以去到我嘅官方網站啦，又或者係去到我嘅IG 即係 Instagram 咧，都可以揾到我或者聯絡到我都 OK 㗎。係啊，咁如果咧我哋仲有一啲觀眾咧想問阿 Molly 一啲嘅問題嘅話咧，我哋到時又會再請阿 Molly 上嚟嘅，咁所以咧記住留言話俾我哋聽啦嚇。好啊，咁唔該晒 Molly， Molly， Thank you，拜拜。